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高快自由飛行啦。咁今日咧，我哋嚟到呢個高鐵站啦。不過咧，依家點解咁早咧？因為我哋依家先5:22啦。咁我哋已經好早嚟到啦。我哋雖然班車7點幾，不過依家啦，知道啦，復活節假期個個出嚟咧，即係外遊咧，即係個個都返晒大陸啦。咁所以依家咧，我哋就唯有驚陣間過關。即係會比較多人啦，咁就避免即係避開個高峰時期，咁所以我哋就寧願早啲過嚟等車過關嚇，咁就依家咧我哋呢啲早到嘅一批人咧都喺度等緊，即係個高鐵站開門嘅，咁所以可能陣間上到高鐵咧。即係檢咗票之後，再同大家分享。咁就中意各位其實書係3號風地圖嘅咧，記得去埋個 YouTube 中仔長先睇，事不宜遲。呢個高鐵站嗰個自動門咧，佢就係即係佢6點鐘開啦，網上寫。咁佢會早10分鐘到已經開閘俾我哋入去先嘅。咁所以就可以早少少入到嚟入嚟去安檢啊過關。咁我哋今日坐嘅咧就係和諧號嘅。咁呢個和諧號咧就係內地嘅車嚟嘅，咁我哋依家就先揾咗車嗰個車卡先。A few moments later。咁咧因為咧我即係香港西九龍去清遠咧，即係冇嗰啲直接嗰啲車，咁所以我哋坐到去深圳北站咧，就再要轉車嘅，轉車嗰個時間係8點10幾分啊，好似。咁就再轉車坐去清遠咯，咁所以依家深圳北站就轉車。跟住我哋依家咧好快咧，頭先啱啱去完便利店買完嘢啦，跟住依家我哋就深圳北就去清遠站啦嚇，咁就依家係2138嘅車，咁就呢度深圳北站轉啦，就呢架車個終點站去動人嘅，咁所以我哋去到中途站清遠站度落車。咁就到站噶啦。今次坐依架咧就係復興號嘅，就係 G2138嘅列車啦。13車卡呢個復興號智能動車嚟嘅，咁就架車個車廂都算幾新淨嘅。咁跟住之後啦，呢個就係個位啦。咁呢度就係張台，咁樣閂埋佢啦。跟住呢度咧，都係有個嘔吐袋嘅。咁我哋已經到咗清遠啦嚇，咁就依家咧我去車頭就去影一影個車先啦，因為架車佢會喺幾分鐘之後開車嘅，咁所以我依家講緊上次。
好，咁我哋而家已經嚟到呢一個嘅清遠站啦，清遠。依家咧，我哋就要揾翻一啲交通工具，睇下坐咩車啦，就去咗酒店先。呢幾日咧潮濕落雨啊，咁所以天氣唔係咁好啊。呢幾日清遠就咁，所以依家先去咗酒店先。呢一間咧就係我哋今晚住嘅酒店啦，清遠嘅亞朵酒店。咁我哋 call 車啦，佢係高鐵站過到嚟亞朵酒店，大概10至15分鐘到㗎啦嚇。咁都算快嘅，咁就因為依家暫時未有房嘅關係，咁所以咧我哋就出咗去食啲嘢先啦。依家都算早啊，仲係9點幾，咁所以我哋可能去咗食啲嘢先，食咗嘢再翻嚟酒店睇下有冇房。酒店一行出嚟咧，就有一個非常之大型嘅商場，叫做信盈時代廣場啦嚇，就打算我哋今日食嘅。咁我哋就過嚟呢度食一食嘢。8805。睇一睇依間，就呢度一入到嚟咧，依間就係我哋今晚住嘅房啦，亞朵酒店。咁咧呢度咧就係嗰個玄關位啦。呢度就係一個衣帽間啦，有啲衣架啊、拖鞋咁樣。廁所咧係乾濕分離嘅。咁隔離嗰邊就係座廁嗰度啦。呢度咧就係個洗手盆，跟住等等啦。呢度就係一個企缸嚟嘅，就有啲梳洗嘅用品啦。咁就呢個係我哋今晚瞓嘅嚇，就係2倍雙人床啦嚇，都算 OK 嘅嚇，幾好嘅嚇 ，OK 啦間房嚇，都算乾淨企理嘅嚇。咁就呢度咧有啲杯啦，好好啦，俾咗2支水啦嚇。下面就有個雪櫃，非常好。上面2支正常水，下面2支凍水都 OK 嘅嚇。跟住咧2倍雙人床啦，電視都算普通啦嚇。咁跟住之後咧，呢度咧就係電話啦、遙控啦等等啦。跟住咧呢度就有張凳啦，有張台，跟住之後呢度有盞燈咁樣啦。呢個位咧就係好似日式嗰啲咧榻榻米咧有張台啦，跟住咧可以坐喺度。咁我哋一齊拉開窗簾睇下今日個景先，睇下個景 O 唔 OK 先。咁就個景係望出嚟呢度咁樣樣嘅，即係望出去隔離個信盈時代廣場。咁就冇乜特別即係靚啦，個景就普普通通啦。咁就呢個係我哋今日嘅 room tour， 咁我哋就陣間咧就再見。咁我哋咧依家嚟到呢個古龍塔啦，就係清遠邊嚟嘅，要觀景嘅嚇，過嚟睇風景嘅。呢度咧就有一個細細嘅市集仔啦，類似 food court 咁樣樣，有啲嘢食嘅嚇。2000 years later。咁我哋終於都坐咗佢哋嘅 shuttle 啊，足足等咗差唔多3個鐘。而家已經3點27分嚇，比較慢啊，佢比較多人啊，比我預期之中咧係延遲咗好多啊，咁所以要追翻啲進度先盡快上。我哋咧終於都落咗車啦嚇，久違地我哋就落咗車，咁依家咧仲要行啊嚇，仲要行上個山度啊，因為佢落咗車，仲要行多。我都唔知要行幾耐啊，咁就睇一睇先，睇下幾時就上到去啦。咁另外呢條橋係會震㗎。咁就少少輕微震動啦。
呢度下邊玻璃嘅。今日咧個景咧就依家因為落緊雨啊，毛毛雨啊，同埋有霧啊，咁所以就好大霧咯。呢度一上到嚟咧就係有個天空之梯，同埋通天神掌啦，就係冇欄杆之下離空咧咁樣影相，不過非常之危險咯，我覺得。佢又冇職員喺度睇住，我唔肯定有冇職員，但係佢有個網咯。我開頭問係咪啲落去積立帶，佢有個網。咁就雖然下邊有個網啦，不過都係比較危險啊嚇。依家我哋再行第二條玻璃橋啊！呢條就係第二條玻璃橋。呢度就係個大峽谷啊！咁依家我哋嚟到呢一間酒店係喜來登酒店啊！咁我哋就見，因為今次咧我哋喺網上面咧就見到一個比較平啲嘅優惠啦，就自助餐嘅優惠嚟嘅。咁所以咧，依家咧我哋咧就去食呢個自助晚餐先，就一齊睇下佢啲水準都 OK 啦。而家就一齊，依家帶大家睇一睇呢度自助餐嗰啲水準先嚇。Day 2大家早晨，咁就晨早嘅清遠可以睇一睇啦嚇。咁就啦，朝早啦，第二朝啦。咁酒店其實我覺得咧張床都瞓得幾舒服嘅，不過佢就個隔音咧就有啲差。因為佢可能有時咧會如果隔離房有啲聲嘅話，佢會聽到聲。咁就跟住之後同埋街上面咧亦都會係即係有啲聲咯，即係聽到少少汽車聲嘅，同上喺8樓。不過我都覺得整體我都瞓得幾舒服嘅嚇，都可以嘅。咁就依家去咗個順盈時代廣場嗰度就去食咗早餐。今日我哋就食位於清遠嘅 Burger King 啊。咁佢開10點鐘，依家差唔多啦，4分鐘就開噶啦。咁我都差唔多啦，我哋就過嚟食啦。咁我哋今日咧呢個清遠高鐵遊嘅3日2夜第一集先嚟到依度先。咁就第二集咧，我哋就會開始講一講我哋清遠去呢個清遠新開嘅今年先新開嘅清遠長隆嗰個動物園啦，同埋開箱呢間長頸鹿酒店嘅，咁就大家敬請期待啦。咁就記得收睇第二集啦。咁就中意嘅話，呢條片嘅話，一定要記得 CLS 同埋 share 3網通訂閱俾 like。你都喺埋個 YouTube 中仔搶先睇。咁我哋第二集再見啦，拜拜。